第10章，我的太婆。講完我婆婆，想再講一個我從來冇見過嘅老人家，呢個婆婆就係我太婆。因為已經過咗幾十年，又係夢嚟嘅，好多細節都記唔返，我盡量回憶講返出嚟。細個嘅時候，我成日發2個夢，其中一個夢係有個婆婆走嚟同我講，我帶你去玩，好唔好呢？呢個婆婆我未見過，但我對佢話教好親切。我響夢裏面會跟佢一齊去玩，同佢會帶我周圍睇嘢，亭台樓閣之類嘅物件，同現實世界有啲唔同。我最記得仲見過一個着住清朝宮女嘅服裝，手拎住個燈籠，響我身邊行過。我心諗呢個燈籠咁暗記，我都唔知照到乜嘢路。好多時見到太婆記夢境都係差唔多，冇乜分別，直到有一次，而且係我記憶中最清晰嘅一次，就係個太婆帶我去一條有啲似滑梯嘅半透明膠管，膠管好長嘅，長到睇唔到盡頭。太婆問我，你想唔想玩啊？其實我冇乜興趣，但見佢咁問，就去試下。入到膠管之後，一直滑落去，頭盡到時就接駁到另一條管道，幾次之後就終於到盡頭。我覺得冇乜特別，所以冇乜笑容，個樣好似唔開心咁。太婆問我好唔好玩啊？我就答唔係咁好玩。太婆見到我唔中意玩，就話你唔中意玩就算啦，以後我唔帶你嚟啦。個夢就係咁完咗。自此之後，我就再發夢見到太婆了。直到有一日，我響屋企揾到一本舊相簿，入面有太婆嘅相。補充一下，當時我仲未知道太婆身份，我就問媽媽呢個咩人嚟㗎？媽媽答我呢個係我婆婆，即係你太婆。媽媽講細個嗰陣，因為重男輕女，太婆佢好憎我，對我好差。媽媽好奇問我點解你咁問？我就講返起夢中嘅事。佢聽完就話，太婆唔係重男輕女㗎咩？點解對你又咁好，仲帶你去玩？不過不論我太婆、婆婆同我媽，我心底裏面都好感激佢哋曾經在夢中帶我去玩嘅依份心意。